有啦，終於有啦！跑馬 AI 智能化，自動生成每場3注，至今中咗34場冷 Q 啦，平均派彩有87倍㗎，純利率已經衝上120% 以上。Hello， 我係阿 Tom 啊，我會喺呢個視頻公開34場冷 Q 嘅秘密，我同你分享。呢個係核心配搭組合，佢依據固定嘅 AI 模型，分別計算 A 組同埋 B 組嘅排序，隨住賠率而變動嘅，直至到開閘前某一個時段。隔晚排序係對所有出賽馬嘅全賠率排序。隔晚智能精選係以馬匹能力同埋優勢疊加計算嘅排序。呢個係核心程式，負責全程嘅精算，賠率一有變，佢就重算啦。全程監察各時段嘅節點，賠率嘅異動變化，進行深度分析。分段輸出成果，轉換成數碼上傳到伺服器。好啦，睇完背景，我哋而家重溫一下有代表性嘅戰果啦。首先睇返馬會官方網站。好啦，一開閘嘅時候咧，龍船快咧就唔係好快喎，暫時殿後啊，龍來了縮咗喺後邊啦，一鋪中橫就尾二到啦，咁啊綠色衫嘅外邊吞落嚟尾二，仲有隻新境界。好啦，睇翻前面嘅馬啦，外邊蔡德意咧就放啦，內欄位置優達星咧可以擺到喺前面走喎，第三位咧好大隻嘅，對，仲有健康第一啊，馬林後邊呢有8位小子等內欄嗰邊呢，仲見到一鋪中橫嗰啲馬，大外檔追緊上嚟喎，龍來了同埋隻新境界，好啦，鬥到嚟最後200零米啦，蔡德意咁啊輕輕俾落去，擠嚟咗個零身位㗎，後多層嘅馬咧有優達星啦，原欄追上嚟一鋪中橫，大外檔嗰邊仲有新境界龍來了，接近終點，蔡德意呢就拋甩後邊嘅對手贏馬，跑第2名，優達星啊，第3名外邊追係新境界，咁啊至於跑第4名嘅馬呢，龍來了就喺中間入邊，好似一鋪中橫佔先啲啊，咁啊結果呢場賽事原欄嗰啲馬呢又有啲着數喎。睇完呢場馬，
我哋睇返 Star 200呢個軟件點樣得到呢場派彩，達到3220.05嘅戰果啊！當馬匹出草地，佢左邊嘅 S 碼同埋右邊嘅 A 碼就會出現，直至到開閘前3分鐘，佢會因應馬匹嗰個票數重新排序嘅。當中間實力分彈出嚟，嗰啲馬係鎖定嘅，唔會變嘅。當下載咗賽果，如果中咗就會紅色代表 win， 黃色代表入 Q， 紅黃一齊就係中 Q， 有派彩亦都會顯示。Star 200要經由互聯網下載更新回復嘅，同時咧向伺服器提取 AI 嘅數據，根據特定時段節點嘅信息鎖定成果。我哋再重溫2023年1月4日跑馬地2場過千蚊嘅戰果，其中第7場派彩咧係去到5778蚊。Star 200經常做到巨冷 Q， 佢無聲無息咁不斷貢獻，贏得所有使用者嘅信賴。2023年1月4日跑馬地第5場。好啦，一開閘嘅時候咧，龍船快咧就唔係好快，天下放添啊！咁啊，中間福恩多多啦，出邊雲行進起啊，內欄第4位就係美麗攻略啦，第5位咁啊進佔對到對面直路尾啦，前面放頭係勁進天下放啊，第2位就雲行進起啊，第3位皇帝英明，第4位咧內欄福恩多多啦，第5淺藍帽咧咁啊仲有凌麗啦，跟住個後邊嘅嘛仲有美滿星雲啦，入邊美麗攻略啊，咁啊再見到攞出去外邊追咧有紅眼罩進行星啦，最出係正氣清區啊！好啦，最後直路前面佔先嘅馬就係勁進天下，雲行進起率先過佢啦。中間位置係皇帝英明啦，出邊追啲仲有凌麗啦，外邊上緊嚟嘅馬係正氣清區啊！最後100米到雲行進起佔先，皇帝英明越逼越近啊！出邊仲有正氣清區接近終點啦，第1名嘅馬相當接近啊！有皇帝英明似乎咧就高盤啲啦。咁啊，第2名嘅馬咧入邊雲行進起內欄嗰邊咧仲有隻進行星，出邊係正氣清區啊！結果今場賽事呢隻皇帝英明就啱啱到先就打贏啦。第2，跟住係第7場，呢場係 Star 200今季嘅 Q 王，5700幾蚊啊！好啦，一起步嘅時候，哎呀，至尊高飛響後邊喎，前面快嘅嘛，微妙星胡椒軍曹啦，中間仲有快一步啊，外邊心想事成啊，第5位電腦7號啦，內欄第6謙謙君子啊，騎翻上嚟第7位呢就至尊高飛啊，後邊嗰4隻飛行棋富高八斗啊，尾二陽明冠將有微妙星鬥緊快一步啊，咁啊見到中間胡椒軍曹上緊嚟，謙謙君子都有啲追勢，原欄傳上嚟嘅馬仲有陽明冠將啊，咁啊出邊位置至尊高飛，中間飛行棋，最後100零米啦，快一步透出咗。內欄追上嚟係陽明冠將，出邊呢仲有呢隻就飛行棋，過終點第1名快一步，應該好有機會打贏啦。跑第2名陽明冠將，第3呢係飛行棋，咁啊主跑第4名嘅馬呢，應該係嗰隻胡椒軍曹。呢場嘅派彩係馬會全季至今啊，連贏彩池派彩第2高。喺呢度提示一下，呢34場中 Q 嘅場合，有唔少係可以中到3重彩，甚至4重彩。